如果你翻工超咗48個鐘，你 online remote 係咪做緊翻香港嘅？你都係翻緊工，所以呢樣嘢嘅話就一定要留意翻啦。大家好，歡迎嚟到和睦移民律師事務所嘅 YouTube channel， 我係移民律師 Johnny。好多人同我講話，我嚟澳洲行讀書移民，我做緊學生簽證嗰陣時，咁我有工作限制啦，咁我嗰陣時我咪 remote 翻香港份工咯，咁呢個都冇影響㗎。具體實情係咪可以咁啊？同埋個工作限制具體應該要點樣去處理同點安排呢？事不宜遲，立即開始。學生簽證入邊呢，咁每一個學生簽證都有工作限制嘅。主申請人係48個鐘，每2個禮拜 per fortnight， 而副申請人呢都係一樣嘅工作限制，除非主申請人係讀緊 master 或者 PhD， 咁樣嘅話呢，副申請人係冇工作限制嘅。咁主申請人呢一個48個鐘 per fortnight 呢，我哋一定要仔細研究啦，因為48個鐘 per fortnight 佢講得好清楚，唔係話24個鐘 per week， 所以唔好將個意思又僭建咗一層，唔係1個禮拜24個小時，唔好自己做咗加減法，係2個禮拜48個鐘。咁而2個禮拜係點計呢？就係每一個禮拜一為第一日，嗰一個禮拜一第一日嘅禮拜一開始向後計14日，呢個就係 per fortnight，就係一個2個禮拜嘅意思。咁佢入邊啊就講到話，咁而呢個48個鐘嘅限制呢，就只係限翻喺你翻緊學嘅時間。如果你翻學，咁你就會有48個鐘限制。如果係放緊成 break 就冇48個鐘嘅限制。Simple as that。乜嘢界定於工作呢？係咪？咁最關鍵係做嘢啦。乜嘢為工作呢？其實件事就冇去到咁簡單嘅，因為澳洲喺呢樣嘢嗰度有明文規定，同埋有好多案例支持。究竟個工作係指咩呢？嗱，我哋具體打翻開條 law 嚟望一望。當然啦，咁具體點樣去 interpret 都係要專業人士去睇啦。但係呢個只係一個 general 嘅一個 comment 嚟嘅啫。喺 Migration Act 入邊，喺移民法入邊咧，佢入邊有一條就講到話，對工作作出一個定義出嚟，係咩意思呢？ Work means an activity that in Australia normally attracts remunerations。咁簡單嚟講，佢成段嘢係講咩呢？就係你做嘢嘅定義就係你喺澳洲而發生緊做緊某一樣活動，而呢個活動通常情況下都會產生收入嘅，咁呢個就叫 work 啦。佢有幾個唔同嘅 precondition 喺入邊。第一，你個人一定要喺澳洲；第二，而你做緊嘅呢樣嘢呢，係喺澳洲通常情況下呢係會產生金錢價值嘅。咁呢個即係咩意思呢？假設話你行咗學生簽證，咁你有個阿姨，可能個姨媽喺呢度開個士多鋪或者開個餐廳，你免費幫阿姨媽手做嘢，你住喺姨媽度免費幫姨媽做，每個禮拜翻50個鐘。移民局塔你嘅，然後話你翻工，你唔可以話我幫姨媽做嘢，我冇收錢，唔得。因為呢個亦都有案例支持，就係佢成句嘢講得好清楚，就係 normally attracts remuneration。呢件事你幫姨媽打工呢件事 normally attracts remuneration in Australia。咁呢個第一啦，就喺澳洲境內發生，你真係喺做緊嘢，就算你做 volunteer， 亦都有機會觸犯咗呢個 work 嘅限制嘅。如果你做緊呢一件事，而呢一件事喺澳洲通常係要俾錢嘅，哪怕你免費做，佢都照樣當你工作。所以呢個係一定要小心限定，同埋通常情況下，亦都要睇翻話呢個 volunteering work 或者呢個 unpaid work 係咪 part of your study program。通常如果係 part of the study program， 例如 internship 嘅話呢，咁佢就唔計嘅，因為佢計咗係 part of the program。所以呢樣嘢亦都可以仔細留意翻，到時你要問翻律師，究竟你做緊嘅呢個 activities 算唔算？同埋呢個 work 嘅界定喺邊啊？同埋有另一樣嘢就係有好多人同我講緊 Johnny， 我喺澳洲我讀書移民啫，咁我48個鐘 work， 咁但係喂大佬，我香港有份工，咁我喺香港喺澳洲我 remote work for Hong Kong 得唔得啊？嗱，其實睇翻我哋呢一個定義嚟講咧，佢講緊話 and activities in Australia normally attracts remuneration。normally 佢呢個 activities 即係話你呢個人physically， 首先你有冇呢個工作限制？你個人係唔喺澳洲？如果你個人一喺澳洲，你做嘅 activities 係咪 normally attracts remuneration？ 如果係嘅，咁你就48個鐘啦。例如你喺澳洲搖佢幫香港一間公司做數，或者話做文職，或者做 sales， 喺澳洲呢啲係 normally attract remuneration。哪怕你係做緊 remote work， 呢個都會入咗去澳洲嘅48個鐘嘅 work restriction 入去。呢個係咪聽落都有啲新鮮呢？但係的確個 law 係咁寫，但係好簡單一樣嘢就係咁，呢個都會有 ambiguity，因為我哋見到話佢呢個 definition， 如果你由
英文文法嚟解嘅話，佢嗰個 in Australia 應該係 cover 緊 attract remuneration， 而唔係 cover 緊 an activities， 係咪？但係 legal interpretation 通常係 cover 緊前面呢個 an activity， 係有少少 confusing 噶啦。咁而呢個 confusing 咧，我哋亦都睇咗相關嘅案例嘅。咁通常大部分嘅案例咧，個官都係冇判到你個人係咪一定 physically in Australia or not， 但係大部分案例全部都係 physically in Australia。咁然後另一樣嘢就係咁，我哋就同內政部詢問咗啦。然後咁我哋案例佢冇特別支持啦，我哋都睇翻啦。咁如果內政部嗰邊點講啦？咁我哋向內政部詢問咗，內政部都話係啊，咁你個人喺澳洲，咁你就 subject to restriction 㗎啦，你 remote 都係咁㗎啦。嗱，咁個官係咁講，咪咁做咯，係咪？咁亦都睇埋咗內政部入邊嘅其他嘅守則啦，咁大概都支持翻呢個解話嘅。但係目前我哋執行緊都係按緊話，你個人喺澳洲本地，如果你翻工超咗48個鐘，你 online remote 係咪做緊翻香港嘅？你都係翻緊工，所以呢樣嘢嘅話就一定要留意翻啦。嗱，咁同埋啦，咁有好多人就講緊話，你可能你 remotely 咁你喺香港做一啲，或者話你喺呢度你打3份工，其實你打幾多份工都冇所謂，最緊要你加埋你係 comply 到呢個 work restriction。喺讀書嗰陣時48個鐘，每2個禮拜，而學校放緊假，咁你就無限工作，你自己記翻呢件事就得啦。你個 remuneration， 你個人工係喺澳洲收，喺香港收，定係巴布亞新幾內亞定係非洲咁？呢啲冇所謂。總言之，你係 normally taking remuneration， 同埋你個人 physically in Australia， 佢就當你係噶啦。個 physical condition 有少少乞人憎。嗱，而另一樣嘢，如果你個人唔喺澳洲，你翻咗香港嘅，咁呢個就 not apply，OK？因為佢講緊你 physically in Australia， 喺目前我哋嘅 interpretation 入邊見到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自己有個咁嘅 concern 嘅話，建議你極速揾翻個專業律師問一問翻，究竟呢件事應該點樣解話啦。而好多人喺呢個 legal interpretation 嗰度都會成日發生錯誤，就係我哋見到有唔同嘅中介公司啊，或者唔同嘅人自己掀咗條 law 出嚟，就自己讀完就覺得啱，其實唔係。好似啱啱我呢一句咁，我後邊都做咗差唔多3個鐘、4-5個鐘嘅 research 去睇翻相關嘅案例，唔同嘅官有冇啲唔同嘅判法，同埋內政部佢嘅內部指引有冇相關嘅嘢去支持佢個立法原意係乜，先至可以 interpret 到呢句説話係指你 in Australia。所以有陣時我見到話，我哋之前都有啲 client 就試過有唔同嘅 agent 去 approach， 然後個 agent 就 screenshot 咗條 law send 俾佢睇。嗱，你睇個 law 都係咁寫，但係一睇完其實佢咁寫，但係係咪咁嘅意思呢？完全可以兩回事。Anyway， side track 咗。咁簡單嚟講，其實仲有另一樣嘢嘅就係，如果你真係超咗啦，咁係咪即刻瀨嘢呢？亦都唔一定，因為內政部佢唔係立即執法嗰種，佢亦都比較難去睇。咁通常呢，佢會喺邊啲情況佢會捉你呢件事，或者佢真係抽到你呢件事呢？3個情況。第一個就係你換簽證嗰陣時，你有一個visa renewal 嗰陣時，咁你會有呢個咁嘅情況啦。第二個，例如 employer 佢報告咗俾內政部，咁呢個亦都係啦，佢通咗水喎，咁自然內政部知啦。咁第三個就係 audit。例如澳洲呢邊嘅審計處去審計翻個公司啦，咁佢 audit 咗個 ABN 咧，咁佢有可能會見到。咁呢一系列嘅嘢，亦都有可能係會令到澳洲知道咗你，或者我哋 breach 咗呢個48個鐘嘅 condition。同埋稅務嘅話呢，咁澳洲香港好多都係互通聯網嘅。香港有幾多錢收入，其實澳洲知佢搞唔搞你嘅啫。呢個嘅話具體點搞就睇翻有冇啲會計師自己解話啦。嗱，咁如果真係俾佢捉咗你超咗48個鐘呢，咁有啲咩後果呢？有可能係 visa cancellation， 佢直接取消你嘅簽證，然後你就要翻香港。當然你可以 appeal 啊、求情啊咁，但係到時就比較實際，所以一定要喺讀書移民嗰陣時，你按學生簽證一定要小心注意。成日有好多人大家 focus 咗喺你個讀2年書啊，或者話你個出勤率啊，those are correct too。咁但係有陣時大家可能會忘記咗你個工作限制入邊嘅具體法律限定係點樣做，而呢樣嘢嘅話，有可能會導致到簽證被取消嘅。咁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你。如果你喺澳洲行緊讀書移民，有其他嘅問題，歡迎極速 pop down 喺個 comment section， 或者話你直接聯絡我哋問咯。咁我哋睇睇可以點樣幫到你咧。今集就講到咁多先。和睦移民專注澳洲。如果你未 subscribe， 記得撳翻 subscribe、like and share。咁我哋下一期再見啦。